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illy，我係一個用 Unity 寫 mobile game 嘅初學者。我想拍一系列嘅教學片，用一個初學者嘅角度分享俾大家點樣由 Unity 寫好咗個 Android game 之後做嘅過程去上架嘅。咁由於 Google 最近2023年11月嘅時候改咗個條例，你要上架要經過一個比較繁複嘅測試過程。咁我想介紹俾大家點樣可以完成呢一個繁複嘅測試過程嘅。第一集我會講下點樣去由一個寫好咗嘅 game 喺 Unity 嗰度標一個檔案可以愛嚟上架嘅。多謝大家收睇。第一步要做呢，我哋就要 Edit Project Setting。Make sure 你將你公司個名啊、你個機構或者你出 game 嗰個團體個名寫落去啦。然後你個 game 個名啦、version 啦，之後咧我哋就要填翻啲 icon 啦，咁有好多種 icon 嘅，正方形嘅 icon 啦，有圓形嘅 icon 嘅。如果你唔識咧，你就可以 search for app icon generator， 你咧就會見到呢一個，佢會自動 gen 晒 iPhone、iPad、Mac、Watch 同埋 Android 嘅 icon 嘅。咁你只要咧將你本身個 icon drag 過嚟呢度就得啦。譬如我有呢個 icon 咧，咁可以擺上嚟。咁佢撳呢個掣咧，佢就可以 generate 啦。咁你可以 download 啦。依家 download 咗，開個 zip file 嚟睇下。download 咗呢度啦，開個 zip file。開完之後咧，佢就會有呢啲 Android 每個 directory 就有個 icon 噶啦。咁你見到個 size 呢個72×72最大嗰個咧，就係192×192咁樣嘅。咁你就可以咧用呢啲 icon 咧抄翻入去你嘅 Unity 嗰度啦。咁但係你嘅 Unity 咧又唔可以喺外邊去 drag 啲 icon 入嚟喎。呢啲 icon 一定要 store 咗喺個 asset 先，所以你要將嗰個 folder 嗰啲 icon 抄入嚟呢度，抄入嚟個 asset project 個 asset 嗰度，然後最後個 asset 嗰度 drag 過去嗰個呢個 edit project setting 裏邊每一個位先得嘅。你唔可以直接喺外邊抄個 icon 落去。佢就有圓形嘅喎。咁圓形你可以整可以唔整嘅，唔整佢都會喺嗰啲長方形啲 icon 度 cut 翻個圓形黐翻落去嘅自動，咁我就唔整啦。咁然後下一步咧，我哋就要喺 player 個 publishing setting 嗰度，你要整個 key store 啦。咁你撳一撳 key store， 然後咧呢一度咧，你就要 create new anywhere， 咁你就擺一個位，你自己要 keep 住呢個 key。你下次要再 update 個 version， 要再上架或者搞個 application 喺 Play Store 上面啲 setting， 你都要用呢個 key store 嘅。我哋而家撳咗佢先，咁你又揀擺喺邊啦？咁我就擺喺另外一笪地方叫 Key Store 啦。譬如又 create 呢個 Key Store 啦 ，save， 咁又 create 咗個 Key Store 啦。咁我哋咧要俾個 password 佢啦。咁個新個 key value 啦。咁我哋呢個 game 係咩？我哋就俾個名啦 ，CRSW 咁樣俾。然後咧就呢個 game 呢個 key 嘅 password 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 add key 啦。咁你話呢度 created CRSW created in user key store， 咁我哋就話要 set 佢 as your project key store 啦，咁就完成咗呢個 key store 啦。我哋每次標嗰個 AAB file 咧，都要記得要入翻個 password。咁你要入 key store 嘅 password 啦，仲要入你呢個 product key 即係你個 app 嘅 password。然後咧就一定要記得着翻呢一個 minify 下邊嘅 split application binary。因為如果你個 app 大過200 MB 咧，你冇着呢個咧，佢就標唔到噶啦。着咗之後，佢識得喺個 file 內部分開唔同嘅 binary 嘅 module、base module 同埋其他嘅 module， 咁你就可以上到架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標唔到，你就上唔到架噶啦。好，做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 file build setting。喺呢度咧，一定要着呢個 build app bundle Google Play 呢個。着咗佢先至會標 AAB 檔案嘅，如果唔係會標個 APK 出嚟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撳標啦，跟住你就要話標喺邊度啦，俾個名俾佢，佢就會做咗個 AAB 檔案出嚟 ，save， 咁佢就開始會標你個 Android app 嘅 AAB 檔案啦。標下咧，佢就會俾個 size warning 俾你嘅，就話你個 app 咧已經大過200 MB 啦，因為個 app 有390 MB 嘅。咁使唔使去 compute 個 size 咧？咁啊 compute 啦，照 compute，咁佢就會繼續標你個 app 嘅。咁佢就話啦
你個 App 嘅 bundle 咧，個 base module 就係23至24 Mbps， 然後咧剩翻個350至351 Mbps 咧就係包含咗 base module 加 install time delivery asset pack 嘅，咁你就可以 OK 啦。好，已經標咗個 AAB 檔案啦，咁佢個 size 咧388.3 Mbps 嘅，咁你就可以用呢一個 AAB 檔案愛嚟上架噶啦。呢一集講到呢度就完啦。我想喺度多謝我啲同學，佢幫我手解決我第一次上架嘅問題，同埋幫手測試個 game 嘅，分別係2024 Unity 開發研討嘅 group 啦，同埋2024 3D VR 嘅同學嘅，喺呢度衷心多謝佢哋。我會繼續出第二條片嘅。如果你喜歡呢一類型嘅教學短片，請你支持我，訂閱、按讚、留言、分享俾你嘅朋友，同埋撳下個鐘仔，咁我下次出片就會通知到你啦。多謝大家。